嚟自香港嘅 Lumen 咧，就係咧我人生中第一次接觸嘅串流音樂播放器嘅品牌啊！咁啊，事隔多年啦，今日咧就終於可以喺呢一度啦，同大家咧去試下 Lumen 最新推出嘅產品啦，就係一部咧中階嘅串流音樂播放器，就係佢哋嘅 D3啦。大家好，我係榮，歡迎嚟到 FIFA3.com。咁喺正式開箱之前，提大家，如果想接收最新嘅影音資訊、產品評測或者教學影片嘅朋友咧，記得訂閱我哋 FIFA3.com 嘅 YouTube Channel，follow 我哋 IG 同 like 我哋 Facebook， 有最新嘅影音資訊會喺啲 social level 同大家分享嘅。如果大家中意一條片咧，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啦，因為呢3部曲可以令到呢條片推送俾更多人睇。唔該晒大家先。係啦，咁今日試嘅咧就係 Lumen 嘅 D3 系列啦，咁佢咧就繼續會有黑色同銀色嘅選擇嘅。咁我哋開箱呢一部咧黑色嚟嘅，咁部播放機咧就會有個絨袋包住啦。咁對比之前咧，其實佢外觀上邊你睇落去咧就個 form factor 冇乜改變啊。咁然後下邊就會有安全指引啦、Quick Start Guide 啦、LAN 線啦同埋 Power Cord 嘅。咁我為咗比較咧，咁其實我都攞翻部 D2 翻嚟咁啊望下嘅，你就會見到咧真係明顯地 D3 咧成個設計以前咧就係一個拉絲啦，咁今次咧就做咗個噴砂啦，咁所以係有少少唔同。咁同埋咧個 logo 個用色都唔同咗嘅，但係咧呢度都會繼續係一個 screen 嚟嘅。好，咁之後咧就機背啦，咁就會有一對 RCA 單端啦，一對平衡 XLR 嘅輸出啦，再有一個 BNC 嘅數碼輸出啦，亦都有個接地，之後就 LAN port 啦，同埋一對 USB 嘅插頭啦 ，IEC 電源插嚟嘅，咁亦都可以換到 fuse。咁 Lumen 咧其實咧除咗出咗 D3 之外咧，同時間咧亦都出咗咧佢哋 L2 呢一部新嘅型號啊。咁對比起 L1 你就見到 L2 嗰個 form factor 完全唔同咗啦。個外觀上邊咧其實同佢哋旗艦嘅串流播放器個樣咧係更加接近嘅。你可以見到有啲 network 嘅接頭啦，就係因為咧今次嘅 L2 啦，除咗係一部 music server 之外咧，亦都會係做埋一個 network switch 嘅功能嘅。喺使用上邊咧係會比起以往咧更加具彈性啊，會有2組 USB 嘅接頭啦，同埋咧一個 Micro B 嘅接頭咧，俾你駁翻電腦，咁啊直接將電腦啲歌咧可以傳入佢哋呢一個 music server 裏邊啦。但係由於啦改用咗咧全新嘅處理器同埋 ESS ES9028 Pro 嘅 DAC， 令到佢喺 PCM 同埋 DSD 嘅檔案支援上邊咧可以去到更高嘅取樣率啊！前者咧就可以去到咧 32bit 384kHz， 後者咧就可以去到咧 DSD 256嘅。而受惠於新嘅處理器啦，咁呢一個 D3 嘅聲頻嘅彈性咧，亦都較 D2 啦明顯提升嘅。基本上咧，你播嘅乜嘢取樣率嘅檔案都好啦，你都可以選擇真線去到咧 DSD 256或者咧 32.8 384kHz 嘅 PCM 輸出。咁喺模擬輸出端子上面啦，今次 D3 嘅 XLR 平衡啦同埋 RCA 單端咧都有所增加嘅，去到咧6W嘅 RMS 同埋3W嘅 RMS 啊。你就會見到個 layout 咧，其實喺左邊呢一度咧，就係你而家播緊嘅 playlist 嚟嘅。中間呢一楷咧，就係個 music server 裏邊嘅歌曲啦。然後咧，上邊呢一度咧，就係你 Lumen 嘅 player 咧嘅一啲主要嘅 control 嚟嘅。如果要做任何 setting 咧，就係喺呢一個 setting 呢個位撳入去。咁然後呢一度個 layout 咧，就係上邊 Lumen 呢一個位咧，就係其實Lumen 嘅 player 啦。咁佢係會認到晒你全屋裏邊所有 Lumen 嘅播放機嘅。咁然後選項咧就係你而家揀緊呢一部Streamer 裏邊嘅一啲設定嘅項目嘅。咁包括咗啦，你如果要 login Tidal、Qobuz 或者 Spotify 喺呢度做啦。另外咧，其實新機咧係會支援埋 PAS 嘅，咁所以你呢度 login 翻你嘅 PAS 嘅 account 咧，你就可以喺你自己嘅 PAS server 裏邊咧直接播歌。咁咧就個使用體驗其實有啲似 Tidal 同埋 Spotify Connect 咁樣㗎。咁另外呢部機咧亦都支援 LEEDH 呢個音量嘅演算法啦，就係一個咧數碼嘅音量加減嘅功能。咁咧佢係確保你咧唔會有任何失真㗎。咁然後喺呢一個設定仲可以做到 MQA 解碼，究竟點樣做啦？
同埋咧開唔開 Room Ready 咧都喺呢度設定噶啦。咁再落下邊啦，呢度咧呢一部機嘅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佢嘅 upsampling 咧係比起舊嘅型號咧更加之高㗎。任何嘅 sampling rate 咧你都可以轉換，由 upsampling 以至 downsampling 咧都喺呢度做到晒㗎。係啦，咁之後咧究竟你點樣先可以做到播歌咧？就例如我哋而家用 L2 呢個 server 啦，咁去做一個 source，咁呢度咧就會即時咧 synchronize 翻個 server 裏邊咧嘅所有歌曲落嚟呢一度噶啦。咁同埋咧就喺呢度咧會見到唔同嘅分類噶啦，咁包括咗歌曲啦、專輯啦、專輯歌手啦，或者係 genre 啦咁樣啦。係啦，咁另外啦就係因為呢一部 D3 啦，咁亦都支援到咧Tidal 同埋 Qobuz 等等嘅串流啦，咁所以咧其實 Tidal 咧而家呢一刻咧佢已經 support 咗咧就係呢個 Tidal Max 㗎啦，即係可以咧做 FLAC 嘅串流嘅。咁你會見到咧有啲歌咧係會用咗 Max 嘅標誌喺度啦，佢會直接標示咗啦，然後你都會見到係 FLAC 啦，24bit 48kHz 嘅。咁咧喺 Qobuz 上邊咧就會係一個 High Res Audio 嘅標誌啦。咁例如就做到 24bit 88.2啦。另外一個功能咧就係咧，其實佢係可以咧咁樣去調整嗰個 album art 嘅大細嘅。咁同埋咧，亦都可以將你而家咧做咗嘅一條播放清單咧 log in 翻你嘅 Google， 然後 bookmark 咗喺你 Google 嗰個Cloud Drive 上邊嘅。咁都係咧比起以往啦有一個多咗嘅功能嚟㗎啦。咁今次我哋測試啦，就用咗咧 D3 嘅呢個 XL 平衡輸出啦，直接連接咧 Burson Audio Timekeeper 3X GT 呢一對咧 Mono Block 嘅擴音機，去驅動咧 B&W 705S3 呢一對書架喇叭做測試啊。咁先講啦 D3 本身嘅聲音特色啦，我自己覺得呢部機咧就唔係玩一啲好 sharp 好利嘅 high res 嘅風格嘅，但係出嚟嘅聲音咧個定位係出色嘅。例如啦，聽緊一啲樂隊嘅歌，唔同樂器嘅擺位啦，都可以好 firm 好清楚咁樣呈現到嘅。而佢嘅人聲咧，亦都係咧好大件同埋埋身，整體個低頻嘅量感唔會話太多，係啱啱好嘅。整體嘅取向啦，都係以往咧聽 Lumen 嘅感覺，就係直接直白，唔會有非常明顯嘅調聲啊，亦都令到咧玩家去配搭後級嘅擴音機，甚至係咧主動式喇叭嗰陣啦，就可以咧喺後兩者上面啦有更清晰明確嘅目標同埋方向啊，從而啦就去獲得咧自己中意嘅聲音啦。咁試完升頻之後啦，我就覺得咧升到去352.8或者384kHz 嗰陣咧，出嚟嘅聲音嘅結像啦，就明顯啦係更加之緊緻嘅。咁人聲同埋一啲細緻嘅線條啦，都會更加之圓滑㗎。但係咧又會相對地啦，比起冇做升頻嗰陣啦，少咗份鬆容感嘅。咁而上到去 DSD256嗰陣啦，聲音嘅變化咧就更加之大啦。咁個整體嘅人聲係會更加之前傾咗同埋突出咗嘅，而樂器嘅結像啦，亦都會更加之大嚿咗嘅。咁聲音嘅分明度係有提升，咁但係咧就會更加之咧同一個冇做升頻嘅原版啦有一個更加之大嘅分別啦。所以用唔用呢一個升頻功能都係嗰句啦，就由用家咧自己決定邊一樣嘢啱聽啲啊！
咁除咗處理器唔同之外咧 ，D2 同 D3 啊係連 DAC 嘅牌子同埋型號都換埋㗎。咁所以我事前其實都預期啦，兩者之間嘅聲音嘅分別咧係會幾明顯啦。咁 D3 除咗個輸出大咗之外咧，整體嚟講佢呈現嘅音場啦，亦都明顯更加之開揚同埋富有動態嘅。咁去聽一啲現場嘅 live 嘅歌嗰陣咧，就感覺係咧一個細殼同埋一個大殼嘅分別啊。人聲咧亦都明顯啦，更加之埋身同埋有穿透力。樂器以至細節嘅可聞度咧，亦都係明顯會有一個幾大嘅提升㗎。咁整體嘅聲音比例咧，其實係更加之平均嘅。咁雖然兩者嘅風格嘅取向都係 Lumen 一貫啦，比較柔和同埋直接嘅。咁但係咧，如果要講一個音響嘅討好度嚟講啊，我自己覺得咧 D3 就明顯更加之高啦。這次我從頭面對過去和以後，這次我從頭面對過去和以後，身邊的聲音祝福我的一切，我已聽見你說我那樣美麗，身邊的聲音祝福我的一切，我已聽見你說我那樣美麗。咁最後咧都想講下 L2 呢一部啦 Music Server 連 Network Switch 嘅功能啊。咁今次成個測試啦都係用齊晒咧呢一部機上述兩個功能嘅。咁但係咧佢作為 Music Server 嗰陣，究竟同我咧就咁喺電腦裝一個 UPnP Server 有冇會話咧好大嘅分別咧？咁試聽之後啦，我就覺得咧又真係呢個分野係幾明顯㗎。咁首先啊，用咗 L2 做 Music Server 嗰陣咧，整體嘅聲音嘅背景啦係會更加之實淨同埋更加之靜嘅。咁出嚟嘅低頻啦，亦都會咧更加之鬆容同埋紮實一啲。整體聲音嘅動態啦都會更加之理想嘅。And I know just how to cry. And I know the night is fading. And I know the time's gonna fly. And I know the night is fading. And I know the time's gonna fly. 而且咧，我自己覺得 L2 呢一部機啦，就係一插即用，唔使咧再好似喺電腦裏邊咧起完一個 server 又要 add 翻啲 folder 落去咁麻煩嘅。咁無論係個方便程度啦，以至咧對呢個串流聲音嘅幫助嚟講啦 ，L2 咧都有一個值得一讚嘅表現嘅。咁所以咧用緊 Lumen 又或者咧其他串流音樂播放器嘅朋友咧，都可以留意下呢一部 Lumen 咧，事隔多年再有一個後繼型號推出嘅 Music Server L2 啦。好啦，咁啊，今次 Lumen D3 啦，同埋 L2 嘅 review 啦，就大致上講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comment、訂 channel、撳訂閱。咁訂閱之後咧，撳埋有邊個鐘仔，我哋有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啦。咁今次啦，其實咧就係我第一次喺 freeforsound.com 裏邊試呢個 Lumen 嘅產品啦。咁但係咧，其實我由 Lumen 呢個品牌開始誕生之後咧，都一直咧 keep 住其實有接觸呢個牌子嘅產品嘅。咁事隔咁多年啦，我自己覺得 D3 嚟講咧，如果你要真係有少少挑剔嘅地方，可能咧就係佢真係冇一啲好 fancy 嘅嘢加咗入去啦。例如佢個 display 依然咧完全唔會有 cover art 啊，亦都唔會有一個彩色嘅顯示啊。咁啊，而家好多串流音樂播放器都會有呢啲功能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咧 Lumen 你喺呢一方面會唔會比較保守噶啦？咁但係咧作為一個牌子嚟講咧，佢除咗保留住喺呢一個串流音樂播放器繼續有新產品推出之外咧，其實佢而家連擴音機啊，又或者好似啱啱講嘅 L2 嘅 Music Server 等等咧，佢都有繼續擴展落去嘅。咁亦都可以見到呢個牌子啊，其實作為一個香港嘅品牌咧，都係可以話咧非常之積極咁樣發展佢自己咧喺兩聲道音響裏
裏邊嗰個走向，亦都咧喺全球嚟講，你都可以見到咧真係非常之受歡迎。咁所以咧有興趣嘅朋友啦，都可以留意下 Lumen 呢一個咧香港品牌佢哋最新推出嘅產品，同埋密切留意下佢哋最新嘅動向啦。咁今日咧就係以上講到呢一度，下條片再見，拜拜。